有句名言咧就講緊花若盛開，蝴蝶自來，係講緊不求自來嘅玄妙啦。咁花從來咧都冇為蝴蝶而開，佢其實係靜靜咁處於天地之間，佢唔會爭，唔會同你搶，而係喺陽光之下，佢唔會焦慮自己幾時去綻放，亦都唔會擔心自己生命嘅長短。佢所做嘅就係順應呢個世事，去遵從自己嘅本性，將生命嘅能量啦去沉澱啦，去積蓄啦，然後安靜咁去完成由呢個種子到發芽再去含苞嘅成個過程。呢個或者就係我哋道家所講嘅守靜同抱一，守住自己內在嘅寧靜，然後去擁抱自己獨一無二嘅德。當我哋去儲蓄足夠嘅時候，當一啲嘅季節嚟咗啦，咁其實盛開咧係一種自然，佢唔係為咗去招引邊個嘅手段，而係佢生命本質將佢真實咁樣去呈現。呢個就係無為，睇落去好似無所作為，實質咧就係成就咗我哋生命中最盛大嘅作為。咁而蝴蝶咧就唔係因為花嘅呼喚而過嚟，蝴蝶咧平時咧就係隨風咁樣去舞動啦，去尋找一啲嘅芬芳。呢個就佢花嘅道。當花盛開嘅時候，因為佢獨特嘅德行啦，就化為咗一啲嘅香味同埋色彩，咁自然咧就融入咗呢個天地運行嘅一種秩序入邊。而蝴蝶嘅到來咧，佢唔係一場交易，而係順應住各自本性嘅生命，喺道嘅一種牽引之下咧，成為咗一場不期而遇嘅相逢。呢個就係我哋平時所講嘅，大家聽過嘅叫機緣。咁花佢從來都冇強求，咁蝴蝶亦都冇去預設一切嘅發生，所有嘢都係和諧自然而圓滿。我哋試下反觀人生，我哋成日都想追求外界嘅認可，想求財啦，求感情啦，想生活好啲啦，我哋會產生好多嘅焦慮，我哋會用好多嘅手段，我哋會利用唔同嘅方法啦，外在嘅一啲嘅途徑啦，去求財啦，求好運啦，求神明庇佑啦。咁大家有冇諗過，我哋反而咧係失去咗內在嘅本真。咁我哋咧應該好似花一樣，將目光由外面轉向自己嘅內在，停止去追逐，反而咧試下唔好去追逐啊，而係調翻轉去耕耘自己嘅內在。我哋去內修啊，我哋去培養自己嘅德行啦。其實當我哋內在係豐盈同充實嘅時候，就會好似花咁樣去積蓄咗一啲嘅養分，咁你嘅盛開就會成為一種必然。咁嗰陣時，嗰啲你成日渴望嘅機遇、知己，又或者係順境，其實係會不請自來。佢哋唔係你去單奔頭去搶翻嚟嘅戰利品啊，而係你生命入邊你所散發出嚟嘅香味啦、芬芳啦，所吸引到嘅自然嘅一種歸屬。咁所以花若盛開，蝴蝶自來，所講嘅真諦就係人若精彩，天自安排。你只需要做好你自己，剩翻嘅就交俾道，不求自得。呢個係天地之間最高嘅智慧。